對唔住，頭先會唔會太過直接？點解你一嚟就話我哋冇可能啊？點解你唔俾個機會自己將我哋試下啊？放埋一個鐘打實先。我連啲見過 Terry 個樣，就知道自己冇中意錯。你係一個好善良、好有愛心嘅男人，越了解你，就越欣賞你，就越唔能夠放棄你。我哋真係唔夾㗎。你未試過又點知啫？我覺得我值得有一次機會。OK，嗱，既然你要上訴，咁律師就俾個終審機會你。我哋年紀相差咁遠啦，如果真係要拍拖嘅話，我驚我老咗之後你照顧唔到我，所以我要對你做一次體能測試。如果喺10分鐘內你可以跑到20層樓，即係話由我屋企大堂跑上我屋企門口，你做到嘅就證明你